喺度睇我哋華納嘅 School Tour 嘅，多謝你哋。另外嗰邊嘅同學仔係啦，另外咧就係聽你哋工作人員話咧，其實你哋最近啊好多嘅學業嘅壓力係嘛？咁啊希望我哋今日華納歌手咧，即係都俾翻一個輕鬆放鬆嘅一日你哋，咁就由我打頭陣。咁我係希望送呢一首歌咧係今年年頭出嘅一隻電影歌嚟嘅，叫做《What If》，係啦，送俾你哋。呢個係俾我哋企㗎。可以啊！不過要唔要企起身等後邊同學仔見到我？如果好為何明明你似你，我似我，然而無人願面變像負荷，美麗眼前我未看過，前行或停下，現在是我。What if 我會似個做夢家？What if 又被罵做夢錯在家 ？What if 我在這世界往上爬 ？What if 觸摸到了又怕繁華？這旅途原來好得意，前途怎界定不必照那意思，一切問心都可以，何妨誠實換新開始，何妨鬆手不怕還原相真不怕。從前遺憾的語氣，無窮傳得來沒有顧忌，何妨鬆手不怕會痛苦就作吧，人人談幸福嘆氣，原來幸福似吸一口氣。我見到嗰邊有朋友識得一齊唱，多謝。又試下企下嗰邊喎。明明你說愛我那個同行人前未自在就話我，對愛證明我沒有錯，言辭內疑惑，現在有我。What if 你會放我去做夢嗎？What if 獨自滑浪又滑浪花？What if 悸動教我跳進自由？What if 深海魚也伴我戀浮？這旅途原來好得意，前途怎界定不必照那意思，一切問心都可以，何妨誠實換新開始，何妨鬆手不怕還原相真不怕。從前遺憾的語氣，無窮傳得來沒有顧忌，何妨呼吸一下，無妨想像我吧，決若無用等到尾，隨時隨地跟你舒適放棄。跟你的感覺相處，跟着衝動，跟心動相遇，不酸的樹，我會講喜歡的結語。有冇睇過？呢個電影其實仲有一個手勢嘅，我已經唔係好記得。係，準備啦，準備啦。就係記得最後呢一下。好啊，多謝大家。然後我就要請下一位表演嘉賓啦喎。有冇啲朋友係咧，即係真係有留意？除咗留意個人歌手，都好留意我哋華納唱片公司嘅一啲動態。有冇㗎？有冇真係即係當係華納嘅 fans 或者華納高層嘅 fans 咁樣？咁你知唔知我哋今年簽咗一個新人啊？冇錯，我哋大聲啲歡迎爸爸 Constance。交個台俾你。